重磅介紹，超過1500部經典好戲已經喺 YouTube 粵語長篇頻道上架啦，仲唔快啲入嚟睇？記住撳埋右手邊個鐘仔，咁我哋一有新片就會馬上通知你㗎啦。方相公，呢度就係啦。哦，幾好地方啊！睇入嚟啊！得嘅。啊，好地方啊！四入邊有明窗，竹搖花影動，室雅何須大，花氣雜人龍。馬家本是書香，良田先祖種，可憐婆落後，家道轉飄蓬。哇！有個美人兒喺對樓把弦琴弄啊，相公亦好此道，嗜好極相同。阿六，唔好喺處東張西望，仲會執埋啲行李。相公，以後你冇咩事咧，都係少啲出花園好啦。點解咧？相公，你嚟咧，等我話俾你知。呢，嗱，就係隔離小樓上邊咧，住咗一個好年輕嘅姑娘，佢好手勢種花㗎。咧，樓下嗰個海棠園咧，就係佢一手栽培㗎啦。識花之人自有不同氣質。啊，係呢三媽嚇，咁都淨得佢一個喺小樓住嘅啫咩？隔離係姓楊嘅，聽聞話喺朝廷做好大官嘅喎。哦，咁佢係楊家咩人啊？咁我又唔知啦。5年來我只見佢個恩喺嗰度住嘅啫，所以相公你冇咩事咧，就少啲出花園啦。因為我哋花園咧同佢海棠園只隔一道竹籬笆嘅啫，恐怕。哦，三媽。我哋啲讀書人目不斜視嘅，你放心啦。好啦，相公你早啲唞啦嚇。好。相公，你又目不斜視嘅，而家你又睇咩啊？多事，而家我斜視咩？我而家想出去花園行下，快啲執埋啲嘢。跳出那玉梨漸覺香，聽
過紅牆。誰憑窗先知琴咩韻兩不尋常，恨連遮上遮，偏偏不見路啊，食得上。佢為誰呀為誰噴淚光？龍開呀龍開。陌上撩飛一日撩色光，哦，佢關埋呀關埋綠窗，真絕望，花月望，不禁輕嘆而陶醉了秀才郎。搭個鄉親帶封信翻嚟俾你，我聽見講話呢次翻嚟咧又立你為妾啦，真係恭喜恭喜！是父懷清之色，5年來面懷花葉，未到花容，常以為下。即日起以辭官歸離。待朝廷批准，便可成行。原罪小生之夢，楊氏心手筆。姑娘你淚垂聲下，終何用啊？難為你5年長壽，玉嘅留空。倘若老爺一朝原罪，笑聲夢，姑娘你專防善聰，好比日當紅。得啦，婆伯。好啊。啊，姑娘啊，我以為你冇乜事，都唔好出嚟花園咁多啦。點解啊？唉，阿三媽話西廂嗰邊租咗俾佢秀才。我聽見講呢個秀才無家無里嘅，我知啦。啊，婆伯。嚇？呢幾排夜晚好多老鼠啊！唔該，你出去同我買啲老鼠藥翻嚟啦。有老鼠啊！得啦，我要啦嚇。閨中人彈得一手好琴，已非容易啦，仲開籠放雀添。開籠放雀，莫非傷心人別有懷抱？相公啊，好夜噶啦，你仲唔瞓？老爺叫你嚟一針養病啊嘛，你成日胡思亂想，越想就越壞。多事，快啲瞓一瞓。
死得咁容易咩？你叫我買老鼠藥嗰陣時，我知道你蓄意有呢一煲噶啦。哼！何伯，在相依得你長照顧，任見一樹梨花眼海棠。趁今日狂風暴雨都未摧殘，你容我冰肌玉骨歸全陽。欠債先從還債上，你以身填債亦好應當。早知老樹枯藤難以防嘅，當日何必受人因為念親啊娘啊！何伯，我唔知道會係咁樣嘅。點解？你記唔記得你接我翻嚟嗰陣時，我幾多歲啊？記得嗰年13歲咯，之但係咁啊，你已經寫得一手好字，含書識墨，照例好懂事噶啦。你只知道接咗我翻嚟以後嘅事，你知唔知道未曾接我翻嚟以前嘅事啊？當然係唔知啦。何伯，我嘅身世好慘嘅，代把好啊，連身於世，數燈紅，夫是秀才，精文學，已方10歲，夫慈養，家無擔事，能供養，成有詩書萬貫藏，10萬三卻有奉天河，是女該提並他課。阿陀叔，哦，周總，乜咁夜嚟啊？阿孔師爺可唔可以喺度，請坐啦，請坐，隨便坐。你入去坐下先啦。孔師爺啊，懷清，呢個我侄女懷清，叫聲孔師爺啦。孔師爺，乖乖，佢阿媽正話死咗，冇錢埋葬，想話賣身嚟你哋楊府，你幫下忙啦。咁樣啊？若果你係咁孝心嘅呢，我都去代我啲老爺揸主意，俾翻50兩銀俾你。 50兩啊，係咯懷清啊，50兩咧唔止買棺材都夠啦，整埋個墳墓都夠啦，你點啊？唉，你唔爭啊，唔爭啊！我同你辦妥啲手續呢嚇，我就俾銀你翻嚟啦嚇。懷清，唔好喊啊，唔好喊啦嚇！嗱，一陣間簽咗紙咧，就係俾銀你翻去噶啦。你阿媽都算有福噶啦，唔好喊啦嚇！唔好喊啦！阿陀叔啊，嚟喺我個枕頭箱置到50兩銀出嚟。哦，
你哋過嚟簽翻個字啦。使乜睇啊？呢啲官場文章嚟啫嘛，快啲簽啦！而家咁大雨，你哋間屋又漏濕你阿媽個屍啊！快啲簽啦，簽咗快啲翻去啦！係啦，簽咗佢啦。50兩啦。好啦好啦，嗱，呢算50兩銀，你翻去安葬你阿媽之後呢，以後你就係楊家嘅人啦噃。得啦，我哋翻嚟先啦。爺係四品京官嚟，唔應該做埋咁多作孽嘅事啊！陰公，我爸，我去賣身嘅時候，你哋在場嘅，咁你有冇聽到佢哋同我提到有半個切字啊？我爸。我簽咗賣身契嘅時候，你仲在旁添嘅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啊，孔老爺，佢係咪揾隻手揞住我做賣身契啊？唉，一個人等住啲錢翻嚟埋葬個老母嘅，仲點會咁細心嚟到睇真嗰張賣身契呢？佢哋就係揸住我呢個弱點。當我發覺嘅時候，我個百兩都唔見咗啦。孔老爺又已經死咗啦，咁樣就害咗我一生啊！葉網，行好識憑伎倆，心氣啊，但專有或者同加上啊當，互向，幾多亂花為雨啊當。我至到而家，只知道你受咗佢哋嘅欺騙，我就感觸起當年一件事。你唔需要嫁佢，我揾條老命犧牲，我都要救你。咁點可以呢，陀爸？你死咗咪得咯？死？嗯。好。我唔係叫你真死啊，我叫你詐死咋。詐死？嘿。相公啊，睇你今朝咁高興，咁開心。你昨晚梗係發咗個好夢啊，點啦？我發夢啊！我唔係發夢，我昨晚。你昨晚咩？昨晚，我昨晚多花間，偷窺探一呢花，誰比花姐半面？你暈啊半掩玉。佢嘅玉臂千妙，秀麗可餐，比散花仙女更風華。玉流煙，佢高攀，有朝見面當也未晚。南無望開發壇，喊聲
咗最精啊，陽間米貴陰司啊，買平。收工啊！哇！喂，仲有呢啲行貨嚟啫嘛？誒，呢啲少年王練得多咧都唔啱嘅。如果你咁樣咧，你話我咩？即係好似你咁嘅年紀呢，我就練一日都得。唉，放佢啦。壓氹氹啊！整多封老磨好喎。咩老婆？利利是是啊嘛。唔興嘅。喂，你盞我黎多雲嘅啫。黎多雲咩？咪攞利是咯。我唔貪利是嘅。幫手化為寶添啦，啊，整多封利是啊！真係奇啦！個燈籠寫住20有餘嘅喎，你記唔記得三媽話過？佢話呢間屋裏頭住嘅人，一細到13、14歲，一老到50、60歲噶啦，20有餘。唔通就係嗰個小姐？哦，咁我又唔知啊，唔知係唔係咧？出啲咁冇計你啊，喊啦！你冇人。老伯咩啊？白撞啊？白咩啊？我想問下你啫。問咩？樓上嗰個姑娘係咪死咗啊？係呢個紅花細女嚟，同男仔素無相識，你問咩啊？冇，啱啱佢尋晚見佢好地地嘅，點解今朝咁快死咗咧？啊，死人有乜所謂？你而家夠好地地啦，你就嚟會死嘅，會快啲扯啦喎！我想問下啫。問咩？你扯唔扯？餓死你啦！多。快啲喊啦！似模似樣啫嘛！姑娘啊，你啲衣物執好啦，一陣換個套衫，等到挨晚嘅時候，你後門走啦。牛會喺嗰度等你噶啦。你去我田莊處住先。我仲有個大女阿紅會招呼你一齊試過。唔該你啦，婆婆。係咁啦。對流人死得不遲不早，偏偏死於我搬入西廂之夜咧。我同佢都係緣淺啊！相公，哦，三媽。阿相公啊，我有件事想拜託下你。咩事咧？冇錯啦，我唔翻咗鄉下好耐噶啦，我又掛住屋企啲人。而家你搬嚟住就最好啦。我想翻鄉下睇一睇啲家人。呢度咧請你關照下，一頭半個月我就出嚟噶啦。哦，得，咁你順風啦。咁唔該晒你啦嚇。冇事，你快啲翻出嚟咯噃。好啊，唔該晒相公。心尾嗰句我諗極都諗唔到。不早，偏偏死於我搬入西廂之夜咧。姑娘，我有啲事想問下你，你過嚟啊！
使幫，我想問你一啲事啫。你係呢間屋嘅我係呢間屋嘅妹仔。哦，咁你叫乜嘢姐啊？我叫做小紅。啊，小紅姐，咪行住。乜你執埋包袱趕住去邊處啊？我哋小姐都死咗啦，咁我哋做妹仔嘅咪要執埋包袱翻鄉下啦。哦，你係服侍小姐㗎嘛？係。相公，我要走啦。我一拜深深，望這能鑑領。哎呀，秀才禮重我失驚。今朝只有香環能夠明啊！唉，你莫過錯把梅香迎神靈。咁問你姑娘名共姓？我哋姑娘啊，梅村姓李字懷清。懷清，懷清。咁問懷清因甚歸全名呢？才相逢萍水之際，焉可話生平？相公你真係太過處事啦！小紅姐，小紅姐，我漸覺迷亂性，偷探玉樓被劫情。我曾夢醉挑琴聲，我夜半桂花徑，月被雲遮空樓，閻馬影捉什麼傾？疑是天鵝玉女星，大道如花嬌啊勁。不被天魔話照啊，反要停，令我長哭失咩聲？想我恃才傲物，自負才華，但係我從未見過有一女子能夠彈得一手好琴，種得一手好花。啊，點知啊？仲吟得一手好詩，寫得一手好字添。唉，相公，你問起我啊，小紅姐，你話咩話？啊，冇，我話相公，你問起我哋姑娘啊，佢嘅身世就真係慘啦。未嫁嘅雲英啊，個比太失中才命，再結從前定。陰公啦！一院海棠花，兩道林仙境啊！朵朵棠花皆善應，係佢5年嘅心血慘經營。相信佢勝比梅妃還清靜啊！係話千金買膚玉才情，咁佢嘅詩才哪個能比拼？係話只如太白可齊名。咁佢貌比西施，誰稍勝呢？哦，咁我話西施都難及佢2、3成。啊，如此佳人真攞命啊！可惜可惜，相公，我哋姑娘生就話可惜啫，都已經死咗啦，仲有何足惜啫？唉，你係個丫鬟侍婢，你又點知道才子佳人嘅事？我講俾你知啊！我唔聽，我哋啲丫鬟侍婢冇身份聽。你係才女嘅侍婢丫鬟，就非聽不可啦。愛無生死之夜分，戀無陰陽之間，才算得俗嘅世真情。我在湯崖練，也曾夢回一佳人，
小立在花前龍影，禪師詞，光陰律醒來又輕輕，講遍俗粉用枝。未見夢裏峨眉，我也曾厭馬閹成了病。相公，乜你咁容易病㗎？你啲乜嘢病嚟啊？我呢個病啊，不嬲都有噶啦。病起上嚟，頭赤赤，腳浮浮，失魂落魄，口呆目定咯。哎呀，咁你都病得幾得人驚㗎噃。係啊。今日開湯牙園，有夢裏蘭亭花樹，佳人已暈梨花搖亭。天緣在我遲來，一時再發離魂那精啊！哎呀，相公，你見點啊，相公？嚇？點解對流人死得不遲不早，偏偏死於我搬入西廂之夜呢？啊，相公，相公啊！啊，相公又是病過啦，等我扶你翻過去吧啦。咁你小心啲扶佢翻去啦。咁唔該晒你啦。小心啲至好啊。哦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姑娘，你咁樣做，你咁樣做法，你唔會累到我噃？我都已經幾十歲啦，係累到你自己咋？你知唔知你今時嘅處境啊？嚇！阿姐，我乜嘢都裝到晒啦。我見到阿姑娘同嗰個秀才啊，都唔知幾好講幾好傾啊！囚籠的已是無足戀，今來書生難得有真情。邂逅本無心，愛人從厭病。姑娘，唉，你關懷喺小樓樹5年長，唔識人，唔識物。今日忽然見到呢個書生，我好明白，難免話唔會講得3幾句，但係我唔理個書生好人啊，抑或壞人啊，不過你聽朝就要扯，今晚太夜嚇，你聽朝無論如何同阿牛去嚇。明薄那堪憐痴客，此盡今宵回味到天明。小姐，小哥，你點知我個名啊？相公話俾我知噶啦，仲叫我喺度等你啊，等咗你好耐噶啦。你相公冇乜點啊嘛？仲話冇乜點添，你唔知同相公講過啲乜嘢，累到佢又見冷啊，又見熱，又叫風，又叫月咧，又話見頭暈，又話想嘔血。如果見到你咧，佢話命裏不該絕喎；如果見你唔到啊，人死如燈滅噶嘛。哎呀，唔係我害咗你相公。唔該你快啲去睇下佢啦，快啲啦，唔係真係冇命噶。去啦，快啲啦！
小紅姐，對流人點解死得不辭不忠，偏偏死於我搬入嚟西廂之夜呢？寒嘅飛月呢，站在一前定，難惹上思病。日望嘅眼淚喊幾聲，頭唱聖字嗌幾聲，痴心經向全台換玉顏女命。懷晶，懷晶，嚇！乜你認我叫你咩？擔驚有風格亂了聲，惜花愛花重巨經，夢回復飄跳燈的嘅麗影。相公，我都知道你係愛我嘅。你傻咗啊？我愛你姑娘啫嘛，愛你咩？咁姑娘咪即係我唔係就係即係姑娘咯。點同啊？佢在墳墓裏一命被官開定，君情因心似海都不再認。姑娘係死嘅，丫鬟係生嘅，咁以一個生嘅嚟代替一個死嘅，咁唔係一樣咯。可惜丫鬟難代佢療治我心病，乞呢今朝相伴，可以為我把痴心情。我夢見懷娘，定要把你情旁聽，快啲飲咗碗藥啦！只怕紅娘做證，佢在地府亦難受領啊！鮮紅羅愛你，抹得淚面長形。相公，碗藥煲好啦，飲咗佢啦。唔飲啦，飲啦，唔飲咧。聽我話一次啦。如果你係有病都唔肯飲藥嘅，懷清姑娘在泉下知道，我心底係一樣唔安樂嘅啫。咁我飲啦，我飲啦。咁至乖㗎。首詩寫得咁好，梗係你嘅大作啦，係咪呢？點解爭一句都唔寫埋呢？我諗唔到啊！哦，易啫。小紅姐，你同我都咁叻噶啦，相公都諗唔到啊，你諗到嘅。多事。紫蘭窗畔上琴聲，夜聽東籬泣別情。醒來忽報魂歸去，長如寶玉失通靈。長如寶玉失通靈。小紅姐，啊，你係一個丫鬟侍婢，你都會同我續得埋呢句詩咧？哦，咁我都係拾人牙慧嘅咋。我服侍咗我哋小姐咁耐，聽埋，撞彩都會撞到句啦。所謂侍婢如此，姑娘更可知啊！一定有心思迎合，提進淚影，心聲真係多到數唔清。一定有
憤，積壓之恨，遺落零花鏡影。上台當有痴粉聲，我欲向深閨憑劍，帶我去偷仔。亡靈又一次我過分作聰明。相公，唔得噶！如果俾我哋個管家知道啊，真係打死我都有知噶啦。唉，情若到心生妄念，同良認真呢要純情，做下好心啦。書生優點好成人名，為國利，但願批錯都聽唔得嘅呢。佢嘅詩中當在寫怨恨情，緣何任賢戚嘅永賣名？我個心點識呢？我又慌啊，我又驚，怕累君嘅罪名。怕嘅，昨天啊亦當念如城，亡靈亦當暗來迎。小紅姐，你都可憐我一片痴心，個人我就見唔到啦，我都好想見下佢嘅遺物噶嘛。你帶我去一次咁多啦，小紅姐。相公，我真係估唔到你會痴心成咁。好啦，今晚夜靜嘅時候，我帶你靜靜去一次啦。哦，咁唔該晒你。你唞下先。呢啲就係你小姐嘅遺物啊！奇啦，點解兩款珠釵同一樣？點會奇啫？我哋係妹仔釘嚟啊嘛，靜靜地話俾你聽啊，相公，偷慣唔偷就見手痕啊！我唔爭在我都偷埋一份啦。點會一般同是指蘭花？順手唔偷就真正笨啦！相公啊，咁你話想睇我哋小姐啲詩啊嘛，喺書台嗰度啫嘛，咁你仲唔睇？睇到啦。咁等我過去點着支蠟燭先啦。呢啲冚唪唥都係小姐生前做嘅詩啦。閒來一弄七弦琴，此曲由來小知音。故影復臨春水照，色欲蓮香更無人。李懷清。
真好事，好事。相公啊，咁你坐落慢慢睇啦。好。手抱琵琶帶淚彈，不碎花間誰留間？自非世上無可愛，眼底無人欲愛啦。點解有琴聲啊？我記起啦，隻歌又喺窗口，佢彈過噶噃。相公，你聽唔聽到琴聲啫？我認得係我哋小姐彈噶。哎呀，咁猛鬼唔得啦，我哋快啲走吧啦。唔打，你未聽否夜歸鳴琴驅逐客？咪咁傻啦！我話佢魂歸一曲，款駕賓啊！我好驚啊，相公，無門開處鬼離巢。我一點精靈，引得佢回歸群。小紅，你小姐你時時見慣噶，就算佢鬼魂翻嚟，你都唔使慌噶。唔係咧，我真係好驚啊，相公，走啦。小紅，我走，不過我想見下你小姐嘅山墳，佢葬喺邊處，你帶我去啦。吓，小紅，相公，乜你個人咁嘅啫，求完一樣又一樣嘅，呢樣我真係做唔到啦。你咁都唔肯，你帶我去啦。唔得咧，你唔帶我去，我自己去揾。正話落土嘅身份，你驚我揾唔到啊？相公，你唔好兩頭咁去揾啦，我怕咗你啦。而家都上下天光啦，天光嘅時候我帶你去係啦。咁咪係咯噃。係啦。呢個琴係咪你小姐平日彈㗎？小紅姐，究竟喺邊度啊？喺嗰頭。行啦。咁快啲行啦！邊處係啊？嚇？我要認真下至得㗎。呢嗰個就係啦。壞稱呼啦！壞稱呼啦！我恨蘭花蝶入清墳，多謝雲歸為我心。墳前空殿三杯酒。死咯！我哋姑娘心靈咯。我還輕一曲斷腸飲。半世數緣憑下琴咩玩？輕輕彈在清幽半月份。啲威權貴主刑法是我嚴親。原來你係刑部尚書公子啊！史經寒那遠跨江節才人，心咩中伴那女，只輕堪相襯，呢悔恨遲來逢玉韻，唉今世不分分咯。喊一啲句淚盡情窮為自憤，
説話點解啊？冇，我呢句説話不過係代替我哋小姐講嘅啫嘛。快啲走啦！我唔該你唔好彈啦，快啲走啦！做咩快啲走啊？我頭先望到嗰度有隻大花貓啊！唔大花貓啊！大花老虎啊！快啲走啦！快啲走啦！阿媽，阿爹喺京師趕緊翻嚟，同你安卑立墓噶啦，媽。不要我，你唔使呃我，你所做過嘅事情我冚唪唥知。我好同情你啊，不過我慌你生命有危險咋。點解呢，陀伯？你知道阿老爺對待佢嘅姬妾唔係咁易放過噶。我講你聽，我記得15年前佢啊，你清清楚楚有個貼字寫響住噶。請你睇下。得，阿妹喎，老爺你喺邊處揾呢個賤人翻嚟嘅？喺土地廟咯。有冇男仔？個男仔早知走咗啦。呢個賤人啊，你私通情郎。唔係私通，我係明配嘅。一言驚動無名火，100兩黃嘅咁擺玉鵝，未曾煎枕先被多，要入豬籠浸落前切若桃分，10倍黃金威野還我。你明知我係鄉下女，你就呃我。你知我唔識字噶啦嘛？點解師爺寫契嗰陣時唔聲明啊？你啲咁卑鄙嘅行為，我死都唔服噶啦！哎呀，埋身難賴，學識疏。佢能夠咁殘忍對待玉，恐怕你死咗佢無情君下。你聽我講啦，快啲同阿小牛翻去我屋企啦嚇！好啦，陀伯。不過而家佢病緊，我等佢好啲，我就即刻翻去你處係啦。啊，小姐，有封信。自是黃陀知識，接來書之懷情，患急症病死，心中不無疑惑，即兼情還鄉，信道之人，人歸之時，是心切。小姐，封信講咩㗎？楊老爺佢話已經啟程回鄉，我相信都就翻到嚟噶啦。咁啊？咁點算呢，陀伯？小姐你唔使驚嚇，萬大事情由我擔大，只要你聽日一早同阿小牛離開呢度就得啦。好啦，陀伯，我聽你話，聽朝就離開呢度係啦。咁你快啲去預備啫嚇。哦。你上工咩？上工啊！上工去咗山墳啊！咁夜都去咗山墳啊？
哎呀，嗰度咁大霧，夜晚點去得㗎？至好就唔去得。晚晚你扯咗之後啊，佢就捧埋個琴，一去到天光至翻嚟噶。咁相公個心都仲未曾識㗎。梗係唔識啦，咁易識啊！永遠我睇佢都唔會識。都唔會心識。你係邊個啊？你正話想跟嗰個，我唔係就係嗰個咯，就係你啊！不須臨窮，道士招魂魄，自有精誠叫得無門開。朝朝焚香拜，夜夜暗鳴琴。今宵人得芳雲在。俾我想到啦！阿小紅話我日思夜想係冇用㗎喎，佢係一個丫鬟，點識得情嘅微妙啊？可惜佢而家唔喺樹，若果喺樹啊，佢知道我情無往用啦。為識你不料之心，泉下人願自命身世。迷作楊家日理枝，依年逢劫開，白髮水湧願破財，我受凄楚。花燭芳信他等待，勸起了俗世財，寧服背書生愛。你嘅冰雪心，不被塵污蓋。你抱詩啊，全精更值得詩人鍾愛。台新
未能獲見風采，怒是無願意鬼，容貌被塵蓋，陰陽總分開，紅桃綠以琴盼雲來。埋沒了三生愛。公子，點解你不戀生人而戀是鬼呢？小紅都待你好好㗎，就算係小紅唔偷，嗰啲嘢都係剩翻俾佢嘅啫。公子，小紅待你真係好好㗎，不過你而家就算想愛佢，你都愛佢唔到咯。黎青，咁你就去㗎？咁我哋何時再會啊？懷清，懷清，懷清。阿六，扯啦，相公。阿六，我好似發咗個夢咁啊！呢啲夢發唔過啊，相公。如果你晚晚都咁嚟啊，相公唔死，我阿六都死啊！而家都天光啦，扯把啦。行咗咁多路啦，好攰啊！我口渴，我想去嗰度飲啲山坑水先至同你行啦。你飲啊？唔飲啊？嗱，咁你坐喺處等我一陣先咯噃嚇，我就嚟咯噃。快啲翻嚟咯噃。咦？嗰邊有個女仔喎。係喎。喂，不如我過去問下佢咧。去啦，去啦。喂，大姑娘，你一個人喺度做咩啊？冇，我翻屋企坐度歇下腳啫嘛。翻屋企？係。你屋企喺邊度啊？喺嗰邊。你梗係人家嘅奴婢，夾大師徒啊！數佢包袱。哼！你係邊一家奴婢？你老實講出嚟喎！唔係我啊，拉你返公所啊！我唔係侍婢嚟㗎，我係楊家嗰個管家阿陀伯個大女阿紅啊。既然你係管家嘅女兒，點解你唔喺楊家呢？係，我本來唔係住喺楊家嘅，不過楊家嗰個姑娘有喜事，咁我阿爹叫我去幫頭幫尾，點知去到楊家嗰個楊家姑娘又垂危去世啦，咁我阿爹又打發我翻屋企啫嘛。咩行字？哦，既然你與楊家有關嘅，你跟我哋翻去啊！好啊！好啦，好啦，去啦！請查各位人。
宗親父老，老夫有一事不明，所以我未抵家門之前，就先到鄉公所嚟查查，然後我再到家祠拜問。咁試問下，我哋楊家死人啊，呢件事可曾報喪啊？未曾報喪喎。哦，未曾報喪，咁可有所聞啊？又所聞，都未有所聞啦。哦，未有所聞。想起15年前事，重現今日，一逃一死。老夫此回我都要小心查察至為是啊！老爺，做咩事幹？哇！帶佢入嚟。嚟嚟。你個丫頭抬起頭來！不敢。我叫你抬頭，你就要抬頭。到底楊家姑娘佢因何致死嘅？你快啲講啊！奴婢不知。哼！我就嚟將你個嘴巴！啊！你頭先就至對公差講咩嘢？啊！你話因為楊家姑娘有喜事，就叫你去楊家幫頭幫尾啊！點知你一到楊家啫，楊家姑娘就已經垂危咯噃！啊，顯見得啊！你到楊家之時，楊家姑娘就仍未身亡嘅，你焉能會推說不知啊？人嚟，與我打！係因病而亡嘅。佢咩嘢病？係佢憂傷過度，並染肺癆。咁邊個時辰斷氣嘅？只是。哦，只是何以密不報喪？哇！冇錯，為你喪事，人腳稀少。咁嗰個包袱嗰啲金銀首飾又從何得嚟㗎？係姑娘佢仁慈，在於史前分派嘅。老爺，你問又問咗啦，我答又答咗啦，咁請你放我翻去啦。好，你可以去。多謝老爺。行翻轉頭，你唔行得住，嚟，我吩咐你將佢帶翻去，唔准佢父女見面，我自有處意。知道？懷清點死嘅？你講？服毒死嘅老爺。服咩毒？飛霜。邊個時辰斷氣？有時啊。點解唔報喪？為老爺你嘅面子啊嘛。咁懷清事後啲金銀首飾點樣安排？佢忽然間死嘅，仲喺首飾上冇鬥亂到啊！你同我管家20年，你都幾忠於職守喎啊！老爺，自問從無過失啊！過失啦！嚟，帶佢個女嚟！老爺，你打我，你太過待得你好啊咧！阿爹，丫頭，你又話你姑娘肺病死，佢又話飲飛霜死，啊！你話此時斷氣，佢又話有時斷氣，你哋父啊女門
定暗裏藏奸，所以前咩言不對後咩講，秘密不列報嘅桑。你話人腳疏少，佢又話為嘅故，我嘅名咩堂地，話使這慈悲分銀嘅兩，佢啲又話撮言舞弊未開箱，怕你哋糾結中難，喂嗌硬唱嘢。老爺，我哋兩父女嗰啲説話，本來係相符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所謂久病遲厭世啊，直至最後自任砒霜。其實只是都經已離魂，直至有時是揮傳揚嘅啫。點解你唔問我無數快啲講？家慈有終身在，怎能説怨婦死在家堂？我承父教，家醜難養，只有含糊亂講好過家慈終身在，都不便吐真言，都未嘗無理。老奴才，到底阿懷清嘅屍骸裝喺邊處？奴才該死，奴才該死，因為我見得姑娘係服毒身亡嘅，恐怕經官動府就傷害老爺嘅名譽咧，所以我一早揾副棺材，就抌咗落海。你咁講咁啊冇份㗎啦噃！冇啊！冇㗎啦噃！冇啊！小姐，小姐啊！小姐。你出去睇下做咩嘢？去！你做咩啫你？啊，小紅姐，我頭暈得好緊要，你真係要俾啲藥油我搽下得？哎呀，冇藥油啊！你快啲扯啦！扯咩啊？仲咪衰在昨晚同馬相公去你小姐山墳咯。呢方唔係打得冇多，中咗毒霧都唔定啊！你快啲扯吧啦，冇油你扯啦！真係冇？冇咧。我扯。係啊！你昨晚係唔係去過姑娘山墳嗰時啊？啊，又點知昨晚啫？晚晚都係。哦，咁因為山墳撞喺邊處嚟？問我做咩啫？做咩嘢？唔係撞喺1里外大霧山咯，講唔出咯，去到或者會認得到嘅。老才，你話冇份，人話有份；你話冇毛，人話有毛啊！照嗰個包袱中啊，藏有銀兩首飾，看來你兩父女啊，梗係謀財海咩？等我骨焚破棺，驗過屍骸，稍有傷痕啊！你哋全家都要問罪。人來將佢兩父女看禁，我親主骨焚檢驗。大佬，去！喂，邊度？嗰度啊！左唔去彈，右唔去彈，你就偏偏喺我個愛妾嘅山墳嚟彈琴。我係邊個？你知道未？啊！老伯，唔彈只得我咪扯啦。你係呢座山墳邊個啊？係。我一望就易知啦。係啊，豈有此理！你嘅正一係輕薄少年，
快啲念翻個琴車，走！咁我扯得未啊？走得！玉茶無利是，你哋從速滑落去咧。令我悲憤從心起，呢座墳係誰家的？不能傷天禍害你。我呸！你都冇有識得死，係我嘅山墳，當然就由我嚟。我中意掘就掘，我中意起就起。家做咩啊？呢座墳係你嘅，你撞咗邊個？快啲講！地下3米尺嘅銅嘅棺，裝咗我啊第9房設事嘅，氣得我空啊，銅就破啊裂，咁都要啊我片啊兒啊律法條例難放書，揮拳痛啊打路啊行兒打。哎呀！哎呀！打得我遍體鱗雙紅加病於你呢個少年肉眼都太無珠，我係士品嘅經官咧會你，我把你死無葬身次地，你竟冒犯了我呢個士品啊嘅威儀。哎呀！呸！芝麻綠豆咁大粒四品官，人來上飛！相國夫人，楊太君之墓，係啊，乜我哋阿懷清唔係葬喺呢處嘅咩？弊啦呢次罪過。誒，你係相國大人嘅乜水啊？嚇！嘿，你唔知咩？呢個係大公子啊嘛！嚇！乜真係㗎？話俾你知啊！我阿爹經先翻緊嚟，你監都有一錯啊！快啲啦！貼條！真係奇啦！原來嗰個唔係懷清嘅墳墓，點解係小紅又會帶我去呢？點解我又見到懷清嘅鬼魂呢？得，我冒險都要過去睇下咩究竟至得。硬仗啊無情，應講真理説話呀！哎呀，打啦！哎呀，打多啲啊！哎呀，打啦！哎呀，揾啲手嚟！哎呀，打！哎呀，已是香燒肉滾，莫苦苦啊追查。人嚟打！打到啲嚟！老爺，咩啊？我阿爹幾十歲人，捱唔起㗎啦。捱唔起，你個老奴才啊，太過口硬，
乜我問極你都唔講啊？我睇你幾根老骨頭，捱得幾多下無情棒？人嚟，啱將呢啲俾我坐。老爺，咪嘈！你兩父女啊，前言不對後語，累我掘錯人哋嘅山墳。我相信阿懷清啊，佢並非自殺嘅，一定另有原因嘅。阿紅，你姑娘啊，到底因何自死？你好講啦喎！啊？都話係自殺而死噶咯。乜嘢事幹佢會不明不白而死？你好話啦喎！話啦！我話啦話，我話啦話，智慧怕要大，話啦講啦，你將眼放下，我話啦倘有亂言你拉我去冤啊！倘有亂言拉我去冤啊！話啦，你話啦！嗰晚夜，我去向貴送藥茶。送藥茶佢又點？你話？佢啊，佢葉兒聲凄啞，相對眼淚落絲麻。佢話決意唔嫁我，寧願服毒自盡，一時作罷。你計我啊！你話咩嘢？話啦，話啦！係你教得差，你鬚也雪白，眉也雪白，計起年齡都60也啦，佢應該怕㗎，你快槍要入墳，應該要睇返。佢唔嫁你又偏逼嫁，佢唔嫁你又偏逼嫁，佢話半老夫做細馬，又脱身又幫我話，你真正唔怕，寧死唔嫁喎。哦，你話你姑娘生前早有厭世之心係咪啊？咁佢生前可有情郎？話有冇？啊？有冇啊？有係邊個？話啊？咁我又唔知啦。係，我記得阿姑娘生前同我講過，佢話佢嘅情人係刑部尚書個仔喎。混帳！刑部在京，你姑娘在鄉，相隔千里，點可以相見？阿姑娘話發夢見到噶咯。唉，咁你姑娘有冇同你講嗰個夢係點㗎？有就有，阿姑娘話有一宵相遇在荼蘼間啊，多情公子無風華，心浪腰受刑，一巴將佢扶翻西廂試藥茶，不解情緣抽結下。哦，乜原來你姑娘都早有出場紅杏之心咧？後來又點？啊？少郎君真瀟灑，不解琴音五百牙，並插旁指鹿為馬，靈台半應執為茶，書生為控雙風化，不納姑娘再留牙。咁結果又點樣？話啦！因為憶夢暗悲傷，而怕梨花壓胎堂，凄然服毒西窗下。
還可信。佢一朝服毒，亦有理由。嗯，嚇，1000日都係你姑娘福薄啊！好啦，算啦，你父女，多謝老爺。我醒起啦，原來阿紅講呢個唔係夢嚟嘅，係一件真事嚟嘅。情是真呢，夢是假啦。想起秀才先立墳場，下啦都抱琴吟泣，淚啊如麻，蛛絲馬跡放是渣。我要奴執書生都再問查。我喺墳場見到阿懵六，佢同個書生就暗有招呼。好，原來嗰個墳墓係假嘅，唔使講，個墓中人都係假嘅啦。唔通懷清未死？啊！唔通小紅即係懷清？喂，你係邊個？話老伯，我係斯文人嚟嘅，我叫做呂秋凡。呂秋凡，斯文人啊！你呢種所謂真正該打都該打。你打我做咩啊？打你仲安唔到呢個咁多？人來，拉佢翻去等我翻落。阿老大人，貴公子，因為家父老相國，有咩貴有張請帖嚟到請你飲。嚇？哦，係咩？係。貴公子，無謂開玩笑。我嗰日自然拜訪你令尊大人。請啊，請。咪行住，無謂講咁多，帶佢翻先。做咩啫？做咩啊？你身為京官，應知王法呢？私掘人墳，重則處斬，輕則亦要監禁20年。我要押解你到刑部嚟處斷。死啦！呢一次佢交由刑部辦呢件案，我都恐怕冇命過新年咯。阿楊大人，我見你咁凄涼，我靜靜至講俾你知啊。我認得頭先喺西廂嗰個，嗰個係刑部尚書個仔嚟㗎。你可以向佢疏通方便啊。咁仲死得快？點解呢？我點知道佢交由刑部發落至得㗎？我頭先啊就喺西廂啊，將佢個仔刮咗3巴，打咗2拳添啊！你仲打佢添啊？懷清，懷清啊！懷清，懷清啊！小姐，小姐啊，小姐啊，你聽下，懷清，好似相公咁聲啫。懷清啊，懷清，係佢啦，係佢啦，懷清。懷清啊！懷清，懷清啊！相公，相公啊！小快啲嚟啦！
懷清，相公，從相牙見啊，女形似遮如木啊，小住床，不那變清涼，口扮幻想。我歡到心下一後，天書是份樣接實難謀世上，心內濃，心不敬，太情長。情到盡時，還有望啊！天緣巧合，似成雙。我似哀鴻，仍在夢。玉龍打破共飛翔，君是玉兔三花看啊！輕緣玉女放仙香。一把前程付落胭脂夢，妾如敗柳怎盼望？小姐啊，阿爹同埋老爺帶好多人嚟啊！莫待風來翻惡浪啊！莫戀花香引豺狼。生不同衾，死同月葬。我跪地哀哀，從拜上啊閻王有表，我遭殃屍骨啊人魂，將我倉啊哀求公子要幫我忙。阿公子，武相國曾經將呢件案情交咗俾刑部去辦啊！呢張望求公子你幫下我忙，替我設想下啦，公子。老伯請起。老伯，好啊！你身為京官，就當知王法呢？燒掘人家嘅墳墓，重者罪該處斬㗎，輕者呢？監禁20年咯。哦，你都知道，好好好，我唔計較你打咗我一餐。等我見咗阿爹，我求佢將你從輕發落。嚇！阿公子輕成點啊？你話輕者都監禁20年啊嘛。呼呼！我60已經鬚尾白，夜年之後啊，叫我點洞房？阿公子，不如你娶咗阿懷清罷啦。我自問都做得好事多，我唔想再作孽啦，公子。是天緣合配，話經劫後更香。作業難得好報嘅，我報秦啊還，好色自爽啊份啊長。多謝陀伯你再生之德啊！乜笑話乜笑話？相公斷崖完牙了，剩翻冇牙羅。呢小花相貌確端莊。我眉眼偷偷看，佢都冇得幾啫。唉，
聲，翻我一個迎隨歌。